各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，衷心感謝大家過去一直以嚟對我嘅支持。據媒體嘅報導，今次立法會選舉呢個競爭係非常之劇烈，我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。懇請大家記得12月7號全家總動員投票支持我楊永傑競逐連任。過去我何顯明一直同楊永傑喺地區工作上面拍住上。楊永傑喺過去為居民解決好多項嘅民生問題，肯拼搏有實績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楊永傑值得大家繼續支持，我懇請大家喺12月7號投票全力支持肯拼搏有實績嘅楊永傑。肯拼搏有實績。